星期日保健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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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新城資訊台。先翻嚟，咁再繼續今日我哋嘅伴你出發，歡迎大家先啊！聽緊呢就係呢一度 FM 99.7新城資訊台。咁啊電話號碼咁啊3188908931889089咁啊，希望大家呢就即係為你嘅頭髮或者為你愛啊嘅人啦個頭髮呢行出你嘅第一步或者佢嘅第一步啊，幫佢將個問題呢就講低俾我哋同事知。我哋希望透過呢個節目，透過我哋嘅專家呢，能夠即係俾到一啲意見大家，等大家頭髮呢可以即係生得更加健康。有好多人都會灰心，覺得算啦得佢。但係其實唔係㗎，過往真係有成40-50個嘉賓呢，真實故事喺我眼前出現。其實頭髮呢，想生翻呢，用啱方法呢，其實即係唔難㗎。咁啊，今日呢，就除咗我之外啦，咁啊喺呢一度呢，亦都係有另外一位嘉賓呢，就係阿馬太。馬太你好，係你好。咁我想問下阿仔仔嘅頭髮，咁而家都改善咗啦，你有冇發覺佢其實開心咗呢？有冇開心到啊？媽咪應該有留意呢啲嘅。唔係佢平時都冇，我冇話因為係咁樣太過唔開心，或者係我真係冇乜覺得係特別開心咗。不過嗱，起碼一樣嘢就係話佢話個即係脂溢性頭髮即係油多啦。咁事實上佢喺呢方面呢，佢係注意咗嘅嚇，因為我哋需要日日都洗頭咁樣呢。咁佢依家喺呢方面呢，我覺得佢就係做得好，即係唔係話佢以前唔洗頭，只不過呢就係依家呢，佢就算夜啲呢，佢都會洗，然後就吹乾佢啊咁樣，因為佢日都要用嘅產品去即係幫佢啊嘛嚇，咁個頭髮乾淨先至用產品，個吸收性會好啲咯嚇，咁所以我就會有留意到佢呢一樣嘢啦，因為有時佢夜翻我都未必見到佢噶嚇。你同好多家長一樣，我媽真係一個禮拜住埋台我都冇見過噶。係啊，即係因為即係香港年青人咧，你都係年青人咧，都係咁啊嘛，即係媽媽見佢，當然我哋都係好想見佢啦。咁但係因為佢哋有時作息定時同我哋個規律唔一樣啦，咁所以又即係有時係憑見到下嗰時又知道下咁咯，即係同一間屋都唔係日日見到㗎，真係。咁啊問下司馬先啦，咁啊阿小馬仔啦嚇，咁啊公子，咁佢嘅頭髮進展成點啊？不如你講下專業。佢初嚟嗰陣時，佢係因為油脂多，所以咧甩頭髮啦。咁我一開始幫佢做，即係開始做療程嗰陣時咧，已經係甩頭髮嘅情況比較多噶啦。咁啊去到而家，幸好佢就用嗰啲產品，即係而家都配合我哋，即係同佢傾過咁多次之後，佢終於開始配合我哋啦。咁變咗嗰個情況就好好多咯。甩頭髮嘅情況亦都少咗。油脂我哋用嗰個放大鏡睇嘅時候呢，都已經減少咗好多喺度咯，已經。頭先馬太講咗一句説話，其實我想再即係追問多少少。馬太就話即係佢爹哋已經即係關得緊要啦，咁啊所以趁即係阿仔仔呢，就後生嗰陣呢，即係盡量早啲補救啦咁樣樣。其實早啲呢同遲啲呢揾你哋幫忙呢，其實有冇一個好大嘅分別？會唔會有啲即係遲啲嚟搞呢？係真係要更加長時間，甚至乎會好棘手呢？先問。會好棘手，因為你年輕嘅時候，你去做呢樣嘢嘅時候，你即係年輕嘅時候，你都會有新陳代謝嘛，一定係快過你年長嘅時候嘅。咁變咗你年輕嘅時候你整嘅話呢，咁個速度亦都會快好多。咁到你年長嘅時候，可能已經係真係一個窿啦，真係啲頭髮真係弱到冇得再弱，基本上係已經填平咗嘅毛囊嘅時候呢，咁你嘥個時間就會長好多咯。嗰個時間嘅分別就可能真係2-3年，即係可能先完成到呢個頭頂嗰個位置咯。嗱，仲有個問題，我唔知識唔識問阿馬太，請你講到阿馬生，即係李先生頭髮都好光，有冇帶捉佢嚟啊？冇啦，佢因為咧經驗咁耐啦，全部人都接受晒佢啦。生翻頭髮驚唔認得老公係咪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佢唔係遲啲先，佢係喺呢方面就經佢接受晒㗎啦。嗱咁啊，當然啦，就阿仔仔今日就唔喺度啦。你覺得
你自己啦，或者仔仔，其實因為好多 part 療程啊嘛。咁思文都話做一個療程，大概每一個佢最辛苦咧，每日做10幾個，真係好辛苦，每個都要成個幾鐘頭，係咪？你自己呢？你自己最深刻印象，或者你覺得最比較特別嘅係邊一部分嘅療程？不如同我哋分享下。其實我整個療程咁多個步驟，我對佢哋都係即係覺得做得好細心嘅。其實都即係邊一個部分佢哋都有留意嘅，即係同我睇下點樣去可以做得好啲嘅。所以你問我邊個部分咁深刻，其實整個過程都係做得都係咁細心去做。因為我見有啲我上嚟做訪問咧，阿黃生喺度，黃生又冇出聲啦。有時有啲我哋嘉賓咧，佢就瞓着咗啊。我都瞓瞓地㗎。咁你要拍醒佢。阿鄭生嚟都想同你做訪問。我唔多講嘢嘅係咪？我做療程嘅時候我唔多講嘢，因為即係我都係當休息咁樣咯，係咪？我唔係你問阿司馬同我做，邊位同我做我都係唔多講嘢㗎，我都係嚇。有好多朋友都話，即係今日難得司馬喺度啦，話佢哋好細心。咁有啲人就，但係頭先我都觀察到啦，起碼佢會用你嘅角色就叫你嘅仔仔即係早啲瞓啦，係咪？年輕人即係好啲保養啦，唔好等年紀大先麻煩啊咁樣樣。你覺得佢哋細心喺邊一度能夠觀察到呢？又其實佢哋幫我染頭髮啦，即係嚟到嗰時焗嗰個先即係臭氧係咪？臭氧個生髮機係啦，咁然後又即係呢啲其實每一個步驟，其實佢哋都係要睇下我頭髮嗰個需要而做嘅。我覺得，譬如做完嗰個臭氧，跟住有個金屬咁樣嘅三叉咁樣，佢都係即係都係幫我即係我唔知個功用係乜嘢啦我冇乜真係特別覺得邊一 part 就如果係話咧，就係用藥水嘅時候咧，就會同我每一個頭殼每一忽啊，佢將啲頭髮分開好多片段，一片片一睇，係啦，就係啦，即係每一 part 都好細分咁樣幫我去用嗰個針又同埋啲藥水即係打落去咁樣，咁呢啲即係唔係話好乸西嘅工作咯，都係一啲好精細嘅工作嚟嘅。其實都即係好似頭先佢話唔對眼細咗啊！真係我就覺得佢隻眼細咗，可能而家冇化妝佢好，即係唔係佢哋真係好攰。嗱，今日黃生喺度啦，但係先埋你真係講，你哋即個個都話，嗱埋我話，佢哋個個都話你細心，係咪黃生好惡啊？Lily 好惡，令到你哋逼到你細心，定係因為我聽 Lily 講就話你好得意，你係天生中意頭髮。係。基本上我初入嚟做嗰陣時，我就已經好中意喺人哋上面搞震㗎啦。因為每個人有唔同嘅問題喺度噶嘛，所以變咗咧我幫你整嘅時候咧，幫你整好咗之後咧，就會有一個成功感喺度嘅，即係呢個成功感係自己攞到翻嚟嘅，唔係話人哋俾你嘅。起碼你幫到你嘅客人，佢攞到佢自己信心，亦都喺佢身上攞到自己嘅成就感咯，會係。其實等於即係將一件大家都覺得冇可能喺頭殼頂發生嘅一個奇蹟，即係透過你嘅努力啦，即係見到人哋嘅開心咧，其實嗰個成功感好重要啊！好啦，電話號碼31889089咁啊，哇，好多聽眾打咗嚟啦，亦都多謝你哋將你哋嘅問題講低俾我同事知啦。請大家繼續打嚟啊，可以打嚟。咁我哋咧亦都會抽出10位嘅朋友咧，將會得到一次免費嘅頭髮療程嘅試做嘅。咁啊，過往真係好多唔同嘅例子，我都唔可以每一次重複係啲咩階層嘅朋友咩原因令到頭髮唔生得唔好。大家想重溫呢？上呢個網站 www.hairagain2000.com.hk 嘅。唔該晒馬太，唔該晒司馬，我阻咗你成個幾鐘頭，你快啲做，好多人等緊你啊！咁啊，希望你嘅仔仔頭髮生得更加健康，好嘛？多謝你，下星期再見。好，唔該。伴你出發，由化再生帶俾關注健康嘅你。